喂，冇得食晚飯嘅。喂，你過嚟未啊？我依家過緊關啊，過緊關。而家仲未過關咩？未啊，好多人啊，今日好多人啊。你等陣你過咗關，你去銀行嗰度幫我入過嚟得㗎啦。點解去銀行？係過咗關有銀行咩？仲開啊？你哋今日啊？銀行仲開咩？開啊！銀行我都過咗關啦，我直情揾你啦，哎呀！人哋冇收現金啊！點會有唔收現金嘅啫？有錢都唔要？係啊，人哋唔收現金啊！點樣唔收現金啊？咩啦？一係你有冇朋友啊？你叫你啲朋友嚟攞啦。跟住我就同我一齊去啦。係你去死啦！你即係玩緊我係嘛？乜嘢話？你係咪玩緊我啊你？哎呀，我就嚟過關啦，就嚟排到玩咩嘢玩你啊？又成日都話人玩緊你。你咩意思啊你？咩啊？銀行嗰度入過嚟啦。乜嘢銀行嗰度入過嚟啊？咁羅湖嗰度邊度有啊？我都過咗嚟啦，過咗嚟你都仲要我入嚟入去嘅？我見下你啊嘛，我冇收現金啊！點會差館唔收現金嘅啫？有錢都唔收？係啊，人哋冇收現金啊嘛，你知我點做？我都唔知可以點做，我專登搭車上到嚟，你又話唔收現金，你係咪玩緊我？你係究竟係咪玩緊我？你係咪琴日到依家都玩緊我？我玩緊我啦，你即刻就一場死啦！你講咩啊？我講咩啊？你即係唔想幫我嘅今日？我唔係唔想幫你，我最想幫你噶啦，我最想嘅就係幫你噶啦，但係你又唔俾我幫，我都唔知依家我都依家唔知你想點吓？我話嚟，你又話唔收現金，咁你叫我可以點做？我都已經排到過咗關啦，你仲係咁？你咁勞氣做咩啫？你韞得太耐咩？你係咪韞得太耐啊？你咁勞氣？係啊。吓？係啊。係咁，你韞多2日先啦。你咁樣我真係唔幫你啊！你咁樣我真係唔想幫你啊！你而家抽嘅錢仲係先多噶啦，反正我啦，我冇你幫我噶啦，你一直喺嗰度玩緊我。我冇玩你嘅，係你有心打嚟想玩我啫。喺嗰度玩緊我。我冇玩你，係你想同我玩啫，係咪啊？朋友一場，你講埋啲咁嘅嘢。我識咗阿玲，識咗你，識咗阿輝都有咁耐，你仲係講呢啲嘢啊？你依家你成日一發脾氣就係咁噶啦，吓？喂，喂，唔係嗱，你唔好咁勞氣，朱利明。你嗱我識你咁耐，我點會唔知你為人啊？我係咪依家講過話唔幫你先？點解？即係我尋日都好聲好氣同你講噶啦。啊，你今日變成咁樣嘅依家，我哋仲叫做朋友一場啊！你依家你叫我帶錢俾你，我已經過到差唔多過關啦，依家排緊啦。啊！你依家又搞到我行埋一邊同你講，你唔好搞到我咁勞氣好唔好？咁我依家我都同你諗緊辦法啦。嗱，我同你諗緊辦法，我都話我帶上嚟俾你，你帶到上嚟啦。我咁遠帶到上嚟，你仲話叫我入錢俾你？你話我勞氣啲定你勞氣啲啊？人哋都冇收現金啊，差館嗰度而家冇收現金啊，你叫我點做？點會有差館唔收現金噶？哎呀，俾多2000蚊佢會唔會唔收現金啊？呢個喺入邊你知道噶啦。
咁好啦，我咪就係嚟到你我就知道咯。我依家嚟緊，早知我唔理啦。你係咪香蜜湖警局啊？唔好講咁多啦。哎呀，你都麻煩。咁我去到香蜜湖警局，我揾你啦。朱利明啊嘛，係咪啊？朱利明係咪啊？朱利明。唔係，我琴晚俾佢拉咗嗰時候，我冇敢俾個真實姓名俾佢聽。你咁你又咗個假名俾佢。咩假名啊？你千祈你嚟嗰度，你千祈唔好搞大呢件事。我希望咧，你能夠你幫我救我出嚟一陣間。我救你出嚟，我實救你出嚟，你放心。早知我依家咧，我就乜嘢？我一過完關，我就去香蜜湖警局，我就睇下佢係咪真係唔收現金。你唔明嘅，依家人哋咧差館嗰度冇收現金。點會唔明啊？公安嗰啲嘢，我一定救到你出嚟嘅，你放心。你真係唔使擔心，朋友一場，真係唔擔心。我哋有得傾嘅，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啊？嗰陣時啊，我上次咧嗰個咧，我唔記得嗰個係叫文強定祖強啦，嗰個佢早2年啊俾人拉啊，有得講價添啦，係咪？唔使擔心啦，得啦，你放心啦，你放心，你坐多陣啦，我依家過埋關，跟住我就搭的士嚟啦，你放心。好啦，你咁樣冇使麻煩。嗱，我唔會，我絕對唔會噶。我絕對唔會麻煩嘅，我好聲好氣講嘅，一定唔會。想幫我哋開銀行嗰度入過嚟，依家唔想幫你翻轉頭啦，我哋翻屋企啦。我唔會啊，我一定要去嗰個警局同佢講清楚噶啦，我一定。喂，點解會唔收現金嘅？我唔會，我一定會。你用咗咩假名啊？我話去嗰啲公安嗰度，我就同佢講咯。我話喂，我有個朋友尋日聽唔到，我咪佢得噶，我同得噶啦，我放心啦。我同佢講話，尋日有個朋友玩嗰啲牌九啊，跟住入咗嚟，咁咪得咯。佢哋明嘅，佢都應該識得聽我講嗰啲白話噶啦嘛，係嘛？人哋冇收現金啊！我叫你冇咁樣做就冇咁樣做，我叫你點樣做，你呢個想幫我，你叫我，你聽我講，你幫我入過嚟，即係我就是清貨嚟。係你都唔明，都唔知你明唔明？嗰啲公安好易搞掂㗎咋？哎呀，你而家叫我嘅嘢就辦得噶啦。你放心啦，哎呀，你放心啦，唔使擔心，我就得噶啦。我搭的士過，喂，問一問，喂，深圳嗰度，如果我喺關閘嗰度咧，我喺關閘嗰度搭的士過嚟幾耐啊？唔好啦，唔得啦，我嚟緊啦，就快啦嘛。你急咩嘢啫？你點解？吓？忍得噶你，我咁樣鬧你，你做咩冇咁出聲啊？乜嘢話？我咁樣鬧你，你都冇咁出聲啊！你我點樣鬧我啊？我唔會嬲嘅。我哋做朋友，我哋唔會嬲嘅。你點鬧我都唔會嬲嘅。我哋朋友一場，你得噶啦，你放心啦，放心坐多陣我就嚟噶啦。放心。你俾翻個戶口我唔使你幫我啦。你個戶口我俾翻你，我都冇你個戶口，我淨係得你啲戶口 number 同個名啫嘛，係咪周女啊？係啊，我嗰個戶口我點俾翻你？我都冇你嗰個啲存摺簿，我淨係知道嗰啲 number 啫嘛。你講翻俾你念翻俾我，乜嘢話？咩？你念翻俾我，你唔使幫我啦。我點樣念翻俾你啊？即係我去嘅，我唔係啊，我放心啦，我如果佢真係，如果警局嗰度唔俾我入，咁我咪同佢講，我話我入咗落呢個戶口咪得咯，你放心啦。你而家去入個戶口，得噶咯，你咁啲狗咁。佢話你6000蚊，我覺得一定有得傾嘅嗰度。我咪講咗咯，實有得傾嘅嗰度。你放心，唔
你唔好擔心咁多啦，你諗多咗少少嘢，一坐一陣咁樣你就咁擔心吟沉，唉，你又變翻好似當年咁樣啦。你唔使幫我啦，我唔使幫我，你做咩要幫我？屌你老屎你！你又講粗口啦，唔可以咁做啊！真係啊！我係咪？我點會傻啫？而家叫你唔使幫我啦，你做咩你咁講？我做咩要幫你？你唔知我點解要幫你？點解你要？我而家唔使你幫我啦。我一定會幫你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要保你出嚟。唔使你幫我啦，我而家唔使你幫我啦。我一定會保你出嚟嘅。如果啊，到時真係唔得啊，我登報紙啊，我都會搞得翻你出嚟啊！你咁大能力，你死啦你！你死啦！你咁樣話我信你咩？我會信得你過咩？得噶啦，你點會信我唔過啫？我識咗你咁耐，交咗咁多年朋友。我係呃你噶，唔係騙你噶。乜嘢騙我啊？唔好嘅，我哋朋友唔講騙嚟騙去嘅。我想當年你借俾我，你借咗咁多俾我，你都冇問過我。你唔識我點會唔識我？阿明，我記得呢啲。嗱，阿明，我點會唔識啊？係咪？點會呃大家？屌你老母閪！你同呢啲細佬仔逼我係。唔好講呢啲說話，真係唔好講呢啲說話。嗱，大家唔好怒氣，大家唔好怒氣。點解你會講呢啲嘢？過咗心得，過你老母閪啊！唔好講呢啲。怒氣唔係阿玲嗰陣時話俾我聽，我真係唔信噶。佢話你有病，佢話你有少少嗰啲咧。如果一講開嘢咧，一嬲咧就發敏陣。我開頭都唔信，但係我依家我知道係你係有呢隻病，但係你唔驚，冇所謂嘅。你唔使勞氣，你唔需要勞氣，好冇？我早知一定會救翻你 ，OK？ 香蜜湖啊嘛，係咪？香蜜湖警局係 OK 好。我隨時同你玩。